超佢見到女仔不停瞓落地。唔係阿張自己都會不停二段啊嘛。咦？射落人哋度嘅。射波，諗射波。射波，係好波，好波，唔緊要，好波。追得太埋啦，好波。喂，咩嚟嘅呢個？喂，冇急啊，仲有時間啊嘛，9分幾鐘又唔係冇時間。第一下道歉。係啊。第一下咩？好波嚟㗎，律子。唔係喎。唔係，其實我第一下要向前係咪？佢攞到波。袁家仲講緊呢個 get 嘅。又認我又笑。又係我衰嘅。道歉。但係你真係好自然，我認得。因為已經聽得太多次，入咗腦。我覺得最衰係阿陳嗰個。我呢個。哇咩？冷靜啲。呢個係開咗。啊，簡單啲。你哋3個換落去。下場對補攻嘅。有8分鐘。幫毛友係攞嚟碌大賽前嘅咩？香港隊嗰啲你識嘅。哦，咁啊係，啲專業人士。真係唔識啊！大賽前面放鬆下啲咩？放鬆晒。係啦。打比賽。要翻大陸走一揼先嘅喎，大賽前。你睇下講唔講得切咯？早一晚去咯。分特別嘅，我真係打比賽啊嘛，都係咁。係啊，揼鬆啲，聽日表現好啲喎。對面。解放冇兩係啲廢話。阿陳有冇瞄咗你？先鋪上網。唔緊要啊。我都知啊。有邊個唔知？唔通太大力咩？好邊啊！呢度有，呢度爆啊！戰隊嚟講係咪？我今日成隊都贏。你話一？佢唔 mean 俾你睇啫。射波，射波，射波，掉！哇！好波！你係咪隊友嚟㗎？你係咪隊友嚟㗎？我有啲咁嘅我唔係，我想幫你再加啊！你啱啱講嘅靠粉粉嘅喎，我諗下再邊啲。你睇下啲腳手都用咗喺佢身上。射波，好波，好波，好波，少少。賽會唔係會6點嘅咩？我信唔過賽會。會冇啊？有啊。賽會喺邊？又唔知等幾時，整出嚟嘅質素又唔知，咁我都係信自己啦。好波嚟嘅少少，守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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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個無端端又會少咗
少咗一條。啊，跟住冇擰過去啊，嗰啲都幾頻密嘅，以官方嘅影片嚟講。點解要換翻嚟？讓佢單臂，好波。半場啊，繼續。你要打全場喎。唔係我行過㗎咋。冇得換嚟㗎，我哋全部紙都冇10號㗎，冇10號㗎。冇事嘅，阿芝。仲有4分鐘去收皮。其實你講幾點好啊？2秒。我講你對太好啦。咁換佢啦都係。媽媽衝得分榜喎。唔係啊，唔緊要啊，你咪一路跑咯。會唔會俾人打到？好過。喂，轉身！嚇？咩啊？好波！有冇嘢嘅？阿布。扮咩起身啦？平時都好有冇事啊？唔諗啦。好波少少。有。喂，繼續，唔緊。對面。同我邊嘅？跟住你來鬥你，我哋去跑。睇你幾好，我都就喺隔，我就喺隔。你做工。好波少少，好波嚟㗎，好波嚟㗎。少。你要跟住你有人嘅師㗎。大叔。掟。死仔。佢真係爛大聲。轉。
係咪當中有一半係炒籃底先？我唔入籃底㗎嘛，咁你都要做到個機會先得㗎嘛？你睇小華圖咩啊？咪就係要有一半咯。我唔使人哋幫我做手機，佢自己拍入去啦自己拍入去點機會啊？哇！Good try！ 喂！好，媽媽有一球啦。我哋做個 A 隊內嘅數，我哋睇翻做個隊內數據，睇下邊個射波射最多，我都係選呢樣嘢。死啦！買豬油搏到罰球嘅都唔可以咁。我哋爆啦！揾日扶先發啊！咁大嘅獎，打完。